我哋 MC Music 咧，主要喺香港係從事音樂教育啦，同埋樂器零售。我哋了解咗好多唔同嘅系統供應商啦，最後我哋揀咗 Posify。Posify 俾到我哋支援由網店去到門市嘅 POS 啦。咁我哋好容易可以將所有嘢喺一個系統、一個後台裏頭睇晒。咁我哋公司除咗 B2C 業務之外咧 ，B2B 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工作要處理。譬如我哋要供應唔同嘅加盟店，以往我哋透過電郵去收取佢哋嘅下單啦。咁依家我哋喺系統裏頭一次過睇晒，基本上都減輕咗我哋7至8成嘅工作量。咁我哋透過 Posify， 我哋新增咗好多唔同嘅優惠同埋會員嘅資料庫啦。咁我哋俾客戶喺度可以有一個儲積分嘅功能。咁係一個好好嘅平台，令到我哋可以儲到客戶嘅 database 啦，亦都可以建立到佢哋一個持續消費嘅習慣啦。